班際足球比賽現正開始，兩班進場。攻啊攻，快搶攻！射啊射，射他吧！穿梭對手之間，獨有躍發像幻想。歡呼聲與讚美出於他的腳下。攻啊攻，快搶攻！射啊射，射他吧！扭得好，踢得鬼馬，可稱霸只有他。不知所謂，班際都輸嘅，有冇搞錯啊？咁廢啊！好廢啊！如果唔係我拗柴，我唔甘心啊！如果唔係今日我冇食早餐，我一定唔會輸啊！係啊，只要俾多次機會我哋，就一定可以反敗為勝。好，事必幫就試你一次復活嘅機會啦！真嘅！哇！真係好玩啊！哇，好玩啊！哇，超正啊！係咯！咦，唔係啊，嗰班手下敗將，仲敢嚟？仲輸唔夠啊？你哋仲敢嚟？你哋嚟做乜嘢啊？我哋係復仇嘅，你哋冇咁囂張，我哋今次嚟打敗你嘅。咩啊？等唔切輸啊！我哋喺球場決一高下。係，等我讓你哋開波啦！攞去！贏下啦，仲使乜手啊？偉哥，靠你啦！好啦！一早講咗啦，我哋贏硬啫嘛。做啊！得咗啦，我哋耶！我真係輸得心服口服啊！請你原諒我剛才嘅囂張啦。唔緊要啦，我原諒你。你真係原諒我？友誼第一，比賽第二啊嘛。